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Ann 啊。上個禮拜咪勞動節嘅，有冇慰勞下平日辛勞嘅自己呢？不過呢，我就好勤勞咁樣去執屋啦。其實呢，都唔止係琴日㗎啦，因為實在太多雜物要分段式咁樣執啊，同埋一搞就要嘥好多時間咯。不過呢啲嘢始終都要做嘅，因為牽一髮動全身㗎嘛。咁變咗我呢度又要攞開嚟睇下啊，邊啲有用，邊啲冇用。例如話以前可能有用嘅嘢，咁依家冇用啦，就要定期去清一清理佢咯。咁其實面對自己嘅內心咧，都係一樣嘅喎。因為你嘅情緒都會積聚一啲負能量噶嘛。例如話日常生活係好忙，咁或者係唔想面對，咁心入邊嘅空間其實都好似房間咁。有時候將一啲負面嘅情緒擺埋咗一邊冇處理到，咁就唔記得咗啦。就好似喺間房入邊有件垃圾，但係冇抌到嘅，只不過係唔知擺咗去邊，咁你都要摷佢出嚟先至可以抌咗佢噶嘛。同埋大家有冇發覺呢？其實大自然係一個循環系統嚟嘅喎。嗱，比如話身體啊，咁其實佢堆積得太多老舊嘅廢物冇排走呢，係會唔健康嘅喎。同埋不論古今中外，例如話中國咧就講呢個氣場啊、八字啊、風水咁啦。咁外國咧就有啲能量嘅學説啦，咁係講一啲相似嘅氣場係會聚集埋一齊，同埋佢係要一個暢通流動嘅。咁所以咧其實係唔止空間、身體同埋心靈係都需要斷捨離嘅喎，令到佢暢通無阻咯。咁處理咗一啲嗰啲舊嘅廢物，係唔等於否定咗以前嘅我噶嘛？就係正因為有以前嘅嗰啲經歷，先有而家嘅我，但係唔需要嗰啲物品去證明咯。咁同埋真正嘅嘢、重要嘅嘢，係而家嘅我要創造嘅未來。咁所以要騰出一啲空間去處理而家需要做嘅嘢咯。咁所以呢，應該諗下自己想要一個點樣嘅未來。